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大家下午好啊！今日咧時間啊嚟到咗1:45，咁咧22度嘅廣州啊，今日喺邊呢？我喺體育東橫路啊！嗱，大家咧見到呢棟樓好有地標性嘅一個建築啊！咁今日咧帶大家咧行一行呢一個體育東嘅小區。呢個小區咧就其實咧之前喺廣州都幾出名㗎嚇。呢度叫做體育東橫街。OK。咁點解出名咧？因為咧呢度有好多嘅我哋見到一樓呢啲位置啊，我哋叫做住改商嘅店鋪。咁咧喺小區裏邊咧有非常之多呢一種住改商嘅業態啊，咁咧呢種業態咧之前喺廣州紅極一時，不過收尾咧因為呢個性質問題咧，咁啊好多啦都被取締咗，咁咧就後邊又擾攘一輪之後咧，又保留咗一部分喎，咁所以咧而家我哋去睇嘅話咧，呢啲叫做70、80年代、80、90年代起嘅樓咧，下邊咧仍然有部分係保留咗住改商性質，咁咧就會做一啲比較小資情調啲嘅一啲產業啊，比較有文藝調嘅一啲產業。咁成個小區嘅氛圍咧，其實就係好靚嘅，好舒服嘅。所以咧嗱，今日咧帶大家過嚟行下，又睇一睇咧廣州嘅呢一種比較獨特嘅一種叫做點講啊？一種環境啦。嗱，咁呢邊咧啲屋嚇，其實咧大家見到啦，話新唔新，話舊唔舊。咁建築風格嚟講咧，應該都係屬於係80、90年代啊。嗰個時期咧，廣州嘅天河咧先至啱啱叫做開始崛起啊！即係隨住體育中心嘅建設啦，咁呢邊咧就即係叫做逐漸開始去將呢啲樓建起身啦。咁嗰陣時呢邊咧好唔值錢嘅，亦住嘅人亦唔多啊。有部分咧仲要係啲單位嘅分嘅房啊。咁據我了解啦，以前廣州啦喺醫院啦會有一部分係分咗過嚟依度嘅單位分房啊。講緊就係我哋面前嘅呢啲黃色頂嘅呢啲屋啊，咁冇電梯嘅。咁目測咧可能係大概幾多樓啊？7樓左右啦，咁樣啦，6到7樓啦。咁隔離啲可能係8到9樓啦。咁呢啲咧都係以前咧我哋叫做單位嘅分房。呢邊有廣場，簡單行行。咁小區下邊咧，我哋行近啲去睇下嗰啲業態咧，其實就好豐富啊！即係如果大家咧有時間翻嚟呢邊咧，即係時間比較充足嘅情況下，可以過嚟行一行。咁有啲小店咧，其實都好舒服㗎。嗱，譬如呢啲應該係飲品㗎，做隔離呢間應該係畫室嚟嘅。呢啲店咧喺小區裏邊比比皆是。如果有比較中意一啲小資情調啊、羅曼啲嘅觀眾咧，就可以過嚟行一行。嗱，不過其實咧，呢小區咧
啲店咧，其實佢嘅流轉率咧，其實都好高㗎嚇。嗱，我哋見到呢度有做藝術嘅，呢度有一間咧就已經係黃鋪招租啦，裝修緊。嗱，好多呢啲就係好典型嘅住改商啦。點解咧？呢度係做餅鋪，隔離咧就係住宅嚟嘅。呢種咧就係我哋所講嘅住改商。係啊，呢度行唔到出去啦。住改商咧唔係話非法㗎，合法嘅。不過咧就係你可以理解為係歷史遺留問題啦。而家咧你再將住宅咧改為商鋪咧係唔允許㗎啦。但係呢啲咧現有嘅已經係屬於住改商嘅咧，咁仲係可以繼續去保持嘅嚇。呢種業態咧其實係比較特別㗎。我唔知道其他地方有冇啦，但係廣州咧目前我睇到啊，住改商咧係喺天河特別係呢個體育東呢邊咧係真係特別多嘅嚇。曾幾何時咧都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叫做即係一個現象啦。嗱，呢個犀利啊！呢度呢有間好對口㗎，對我嚟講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得清楚？可能個牌大家睇唔清啊！呢度係做嗱，咁樣大家可能睇得清啦。呢度係做暗房租賃啊，做膠卷沖洗嘅。下邊咧仲有一間咖啡鋪喺門口。門口咧仲有膠卷賣啊，非常之對口啊。不過咧，我咧就懶得自己沖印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好容易翻車㗎。嗱，出呢度咧又係另外一片啦。呢種業態嚇，廣州先有啊嚇。目前我見到嘅好多地方咧都好少咁樣。哇！咁前面咧係大馬路啦，我哋入翻去先，未睇完啊。咁其實咧，之前點解話住改商呢樣嘢會俾人吐槽咧？就係話咧，其實人太多咧，其實係會影響到樓上嘅一啲居民咧正常生活啊。但係咧，一切咧都係要張弛有度嘛。其實控制好咧，其實係唔會對市民嘅生活咧造成太大影響。反而咧令到啲老小區咧睇起身咧有啲活力嚇，有啲生氣。草裏邊有隻貓貓喎，好大隻喎，大肥黃貓。嗱，好似我哋見到佢呢啲小院咁，樓下有間咁嘅茶飲鋪也好，咖啡店也好，咁其實咧幾舒服㗎。而且咧，佢裝修都好有格調。我自己比較中意呢一種氛圍感。呢間好靚。呢間我估應該係間餐廳嚟嘅。兜去正門睇下先。
路邊咁樣有兩間做咖啡嘅。咦？呢度有一隻貓，咁樣咪幾好。嗱，依間係餐廳嚟，所以咧呢種咁嘅業態，其實我覺得咧幾好啊。如果你喺體育東呢度做，我哋換個角度睇，好靚嘅喎。而且咧真係確實唔會話太嘈雜啊，即係同你去商業區去景點打卡唔一樣。喺呢邊咧，你譬如話有間咖啡店飲個咖啡，坐下休息下咁，其實好符合廣州嘅一種生活態度啊，就係唔好太匆忙，舒適感拉滿。依間應該夜晚係做酒吧嘅，非常好睇啊！寵物友好酒吧。呢度有個生活方式展覽館。總體嚟講咧，呢種廣州老小區啊，都唔算老啦，半新不老小區咧，有啲業態喺裏邊。我哋國內咧中意叫呢種叫咩？寶藏小店。嗱，你既可以睇到好新潮嘅。好似呢種咁，好新潮嘅店啊，裝修得好靚，呢個叫草芥哦。依家係飲咖啡嘅，好新潮喎。唔知你有冇開啊？嗱，門口又有大爺大叔喺度打麻雀，好和諧㗎。咁可能咧就有觀眾咧好好奇，呢邊啲屋咧點賣咧？價錢如何咧？好啦，咁咧我哋睇完環境之後，一陣間咧我哋會行出去啊，揾一揾附近嘅睇下有冇中介行啊，我哋咧睇一睇佢嘅價錢，大家綜合評估一下，覺得有冇商機咧嚇？呢邊咧有間小學啊，午休時間結束啦，大家翻去上課了。咁呢一排咧鋪頭啊，全部搞教育㗎，有託管啦，有教古箏啦，有學習社啦，乜都有。我哋向呢邊行啊！
即刻啊，門口就有啦。呢邊咧比較有代表性嘅南雅苑啦，兩室一廳，316萬，67.69，67.7方啦，計佢46000一方啊。睇睇，差唔多啦。嗱，呢度有個南雅苑嘅8樓啊，高層嚟嘅，66方，268萬。咁啊，即係4萬蚊方啦嚇。嗱，呢邊咧房價差不多係咁上下水平㗎啦，4萬蚊鬆啲啦，或者左或者右啦。大家覺得房價如何咧？我哋之前睇咗好多咧，2萬蚊啊，2萬蚊唔到啊，咁樣都有㗎。同埋咧呢種啊，好偏港式嘅風格啊。上面嘅樓啊，雖然唔高，但係下邊咧佢整個市場或者係整個商業體咁樣嘅形式啊，呢啲咧就係學習咗香港嘅一啲屋邨嘅風格啦。咁啊，將空間咧做到最大化利用。不過呢啲咧，其實我覺得就即係學咗一啲學唔晒啦嚇。人哋香港嘅屋邨咧，下邊咧佢有啲商業體咧，其實係好豐富嘅。咁我哋咧除咗做呢一個叫做百貨店啊，或者做市場之外啊，係冇咩可以做啊。基本上都係啲商鋪為主。但係咧，佢又唔係話真係好似人哋香港屋邨咁樣都有喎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係學啲唔學啲嚇，我覺得。咁呢啲咧，嗱啱先見到啦，外邊呢度有一個呢個位置咧係咩嚟嘅咧？好誇張啊！睇到呢個位置咧係電梯嚟，後加裝嘅電梯啊，有一條長長嘅連廊咧，咁啊接駁住呢一棟樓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佢規劃初期咧都冇諗住要裝電梯㗎啦。咁所以咧，結局就係咧，佢要用一個咁樣嘅方案咧，將個電梯接駁入去。OK，咁我哋咧又繼續行入去南雅苑啦，即係啱先講緊4萬蚊一房嘅位置，睇一睇。其實咧真係差不多嘅啫，不過咧呢邊佢個小區嘅面積咧會大啲，同埋咧呢種舊小區有個好處啊，佢相對於荔灣區、越秀區嗰啲舊屋嚟講咧，佢係小區型管理嘅，半封閉式啦，你可以理解為。呢邊咧就雜啲啊！呢度有間太白餐廳，啲老字號嚟嘅。前面呢度咧又寫住好大字咖啡店啊！呢度複雜啲，冇咁精緻啊！啲業態亂啲嘅。有個咖啡店啦，隔離呢間應該係烘焙店啦。曾經呢個位置咧，呢啲住港商樓下咧，好多嗰啲專做外賣嘅一啲叫做外賣食堂啊，我哋叫做，即係冇堂食嘅，全部都係做外賣嘅訂單嘅啫，淨係上平台嘅，冇得堂食嘅嗰啲店啊，好多都開喺呢度啊。但係咧，而家呢個小區咧執翻靚仔啦，咁就呢啲店啊少咗好多，但係都有啊，都係我哋見到好多嗰啲外賣小哥咧，開部車鏟入嚟。
住改商咧，其實就呢一種特殊嘅叫做，亦都可以講係好短命嘅一種業態咧。其實我覺得喺廣州咧，即係咁多老城區嘅地方啦，後邊可以真係酌情去放寬一下。因為年輕人而家咧，除咗行商場之外咧，行厭咗咧，其實佢係真係寧願即係踎喺屋企咧，唔出去使錢㗎。咁所以咧，呢種有啲驚喜咁樣嘅一啲小店咧，其實嚇，我覺得咧係可以刺激到消費嘅。至起碼咧，即係話喺呢種商業嘅氛圍之下啦，咁你唔至於話我就來來去去都係得個三板斧啊，有啲社區特色啊，有啲城市嘅特色係唔錯嘅。44,000蚊講緊係呢種樓啊。喺天河嚟講，我覺得唔算好貴，但係咧有個好大嘅問題，就係呢啲老小區咧，咁好多都係冇電梯㗎，要後期加裝。咁你裝唔裝到咧？其實係要睇條件嘅。就唔係棟樓都可以加裝得到啊！我哋睇到呢啲底商嘅，其實全部都係住改商嚟嘅。呢片咧係開發得唔算特別叫做特別蓬勃嚇。開發特別蓬勃咧係天河南嗰片啊，之前我哋都去睇過。咁面積咧就其實冇呢邊大，但係嗰邊咧就確實真係商業氛圍咧會重好多。呢邊咧偏住宅氛圍，有好有唔好啊！呢邊咧就我覺得會安靜啲，即係你要俾我去嘅話，我可能會嚟呢邊行下啲小店，休閒啲啊，冇咁煩囂。而且咧，好在啦，小區氛圍咧好嘅情況下，嗱好多啲小動物啊，我哋到處見到咧有貓貓，呢度都有一隻喺度瞓緊覺。人同動物咧和諧相處，呢種環境你話唔好都好難啦吧？你好難覺得佢唔好㗎，好似裏邊咁，呢間應該係間首飾鋪。咁買杯咖啡喺度坐一日，你都咪話唔舒服喎，夠晒休閒啦。
呢邊都有之前我哋喺天河南見到嘅一啲影相鋪啊，韓式自拍館未開檔。OK， 今日係星期三，休店啊。OK， 好啦，我哋出返去先。嗱，時間啦，睇咗下，差唔多啦。咁啊，一路行出去啦，一路又總結一下啦嚇。其實咧，大家可能對廣州啦，特別係天河啦，咁其實佢嘅印象就係話CBD 啊，好繁華啊，好貴啊，有人逼人啊，咁係嘅。但係咧，都有一啲咁樣好寧靜嘅叫做底商啊，我哋叫做住改商嘅一種業態，係喺天河嘅。今日我哋睇呢個叫體育東。咁體育東咧，呢個成個小區咧，下邊嘅呢啲住改商咧，確實係可以做得到一個叫做舒適感啊，小資情調，安靜得嚟咧，佢又有自己嘅一個叫做風格啊。咁咧同天河南一樣啊，天河南就會活躍啲、活潑啲，呢邊咧就會安靜啲、沉穩啲。如果大家中意呢一種叫做風格嚇，其實咧喺廣州啊，可以翻嚟呢邊行一行，咁就會相對休閒啲、輕鬆啲。真係可以買杯咖啡咧，坐喺咖啡店門口咧，坐一個下晝都冇問題，比較舒服。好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暫時睇咁多啦，行翻出嚟噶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視頻咧，記得要點一個訂閱嚇，跟住咧亦都可以將佢轉發俾你身邊嘅一啲親朋好友，點個 like 啊！你哋對我支持咧，係我更新嘅最大嘅動力。咁今期咧，體育東呢個小區，我哋先睇咁多。下期咧仲有更加精彩嘅內容喎，所以咧大家記得千祈唔好錯過，一定要點訂閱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